你覺唔覺得呢度係好？我真係超級欣賞呢樣感覺。我喺香港喺外國，我係感受唔到。我唔知你加拿大點，但係我好多回流翻嚟嘅華僑都同我講，香港地少人多，嗱養老院資源非常缺乏，香港人要揾間優質嘅養老院，談何容易啊！嗱，時至今日，大家就有多個選擇喎，就係大灣區養老啦。嗱，但係香港人又有幾多個真正了解過大灣區嘅養老院？嗱，今次 V 家舉辦咗首個喺灣區養老院嘅分享會，仲請咗一間央企養老院嘅院長親自嚟到香港 V 家同大家分享，仲有我親自分享住過灣區養老院嘅感受，有問必答，馬上打電話預約啦！ Hello， 又見面啦！嗱，我大家早晨，我哋都係。我唔知你咪第一次啦 ，OK？ 我哋而家喺養老院裏邊嚟到去，因為我哋一個訪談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嗱，咁我又安排咗你嚟到住咗晚養老院啦，係咪第一次啊？以前有冇試過啊？第一次，未試過。好啦，咁其實咧就嗱，首先我梗係問你先㗎啦 ，OK？ 嗱，你係加拿大華僑啊，咁啊第一次住內地大灣區嘅養老院啦，因為你嗰次話喂，我哋嗰邊好多啲嗰邊人都以為內地仲係好落後啊，等等啊嘛。嗱，我哋唔好講吃喝玩樂今次，我講年紀大咗養老啦。因為咧，我都有唔少親戚朋友都同我講，而家佢哋喺外國啊，即係如果去到養老年紀咧，都好擔心。係啊，咁好擔心啊，擔心開支啦，擔心照顧啊，擔心言語啦，好多嘢擔心喎。咁啊，你講最好，因為你本身就係華僑 ，OK 啊。咁雖然你未去到呢個階段，但係我諗我哋好多都會即係都想了解多啲，甚至乎有時我哋啲長輩啊嘛。啲長輩可能都可以介紹佢過嚟啦。嗱，即係採訪咗你先，唔好即係比較即係比較唔好咁主觀，客觀啲啊。你點睇啊 ？OK， 感覺點啊？感覺參觀過呢度之後咧，發覺咧呢度比較真係適合唐人中國人嘅文化。嗯。無論你即係飲食。住嗱，即係雖然佢哋唔係為我哋華僑而香港人而設嘅，佢哋都係本地人嚟為設，但係因為大家都係中國人啊嘛，所以佢嘅文化溝通言語完全係接受晒係嘛？啱。即係你咁講，如果喺外國嗰啲養老院有好多去到啲外國人，咁可能就未必溝通得咁好咯喎，可唔可以咁講？可以係啊，即係譬如食嗰邊啊，咁樣好多年紀比較大嘅長者咧，佢哋係要食糊㗎。係啊，驚坑緊親啊！飲水都係要即係加啲叫 vitamin，即係話嗰啲凝固劑，等佢一嚿一嚿好似啫喱咁樣食落去，咁就唔會濁親，因為一濁親咧就好麻煩㗎，好容易肺炎，跟住好大件事。其實我有啲都唔係好清楚，成日都想問嘅，即係如果喺外國好似你哋加拿大咁啊，如果真係入養老院咧，其實佢哋嗰啲言語溝通咧，同埋佢隔離左右咁，可能好多院友都係啲外國人嚟㗎嘛，咁會唔會有困難㗎？其實極度困難。極度困難點啊？OK。因為照顧嗰啲長者嘅工作人員啦，好多係嚟自唔同嘅地方㗎。咁就講英文嚟講啦，都有唔同嘅英文口音。哦。咁變咗我哋做，即係我哋啲長輩佢又老咗咯喎，溝通能力已經係差咗啦，聽嘢又已經聽得冇咁好啦，再加埋喺言語上嘅差別，咁啊真係辛苦啲喎。辛苦啲，同埋有陣時候都未必係即係個腦轉得咁快，知道嗰樣嘢係乜嘢。譬如即係話有陣時係佢嗰啲西餐咧，佢係好多時候。即係啲養老院咧，係用翻西人嘅飲食，西人嘅配方，西人配方咁樣。譬如佢蛋就易啦，即係蛋蓉咁樣啦，豆啊豆蓉啦，咁試過下真係幾難食下。OK， 佢哋要求冇咁高啊，可能啊。咁同埋咧我唔知啊，一去到嗰邊，如果年紀大咗，即係啲西人嘅老人家同我哋中國人嘅老人家溝通容唔容易㗎？或者中唔中意溝通其實佢哋？應該話溝通比較困難。係咯。因為各自嚟自唔同嘅家鄉，係咪？譬如加拿大，佢係一個移民嘅地方啦。咁你可能有啲印度，有啲咩啊？咁樣大家冇共同語言啊，呢個至最緊要。
OK。咁越嚟越唔講嘢，咁咪唔使講咯。嗱呢個可能咧，我要講啦，因為咧我到今日咧，我已經試住過4間養老院啦。我得到一個本來我未住之前咧，我真係諗唔到嘅。原來我問翻晒啲香港或者啲華僑嘅老友記咧，我話你住呢度有咩你覺得最開心啊？全部都係講一句説話，就係容易交朋友。朋友同埋有好多傾講。譬如我平時即係唔好話喺屋企揾個人多啲同佢傾下偈，都難啦，甚至亦都好似好囉嗦啦。但係老人家同老人家就唔囉嗦啦嘛，係咪先？好多嘢講。好多嘢講。咁原來佢哋覺得最大嘅得着就係原來係交朋友同埋好好嘅溝通，因為你講得你雖然話可能我喺香港，可能佢係呢個北京，佢原來。講下啲歷史文化一樣噶嘛，其實係可以溝通到好多嘢，啲歷史啊等等。哇！我見佢雞啄唔斷㗎，有時我都話怕咗，哇！好多嘢講，我都要即係你哋慢慢講啦咁樣。呢個係真係意想不到咯。咁同埋咧，得到個結果就係我身邊問某個專家，佢話原來老人家去到啲養老嘅年紀咧，你多啲人傾偈溝通咧，係個健康啲嘅喎。係啊，對個腦。尤其是認知障礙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喎，佢話淨好過打麻雀喎。啱。所以一打麻雀都好嘅，因為打麻雀係又係訓練你嘅記憶力同埋分析能力啊嘛。但係傾偈唔同啊嘛，因為傾偈你可能一講可以幾年前又發生咩事啊，同埋好多時咧佢要講係自己屋企嘅。哎呀，我以前個仔又點啊，而家讀邊度做緊嘢啊，咁啊談天地北都講晒。咁你一來個記憶力佢去改善啦，二來一個腦會轉得好咯。同埋咧最後咧佢哋仲會咧大家。可能有共同嘅試過喎，即係有啲話喂，我中意日朝頭早游水，佢約埋一齊游水，約踩埋晒，佢搞嗰隻咩球啊？呢叫地推球係嘛？嚇咩球啊？係啊，打乒乓波啊，即係大家共同試咯。交咗啲 friend，跟住一齊嗱，尤其是我要講咧，就打麻雀。我阿媽就個禮拜都要我幾兄弟姊妹咧，就翻嚟陪佢打麻雀。我話俾大家聽，真係我哋即係因為我哋唔中意打麻雀㗎，真係陪我哋媽咪嘅啫。咁但係真係。咁你有時知啊，佢打到唔停嘅，我哋打到已經瞌眼瞓啦。咁嗱嚟嗰度又唔係啦，佢老友記一齊約埋打麻雀，幾開心咧！越打越精神。係啊，嗱，所以咧呢度真係意想不到啊！好啦，咁我想問啦，你頭先都知道啲價錢啦，我哋都問過價錢啊各方面咧，嗱，因為都想對比下喺你華僑喺外國，如果你要養老，其實貴唔貴？我想知啊。貴啊！唔係政府有津貼嘅咩？政府有津貼，但係咧就係話有一啲咧津貼都包唔晒。包唔晒啊！可能住又有津貼，就護理啊等等啲。啱啊！如果要請個人咧，就更加即係你請個人，你唔係請個即係西人或者外籍人嚟照顧你啊嘛，冇溝通噶嘛。如果你請個專人咧，哇貴咯！係啊，其實嗰邊唔好話請個護理啦，我啲朋友去嗰邊開餐廳請個工人都難請到貴啦，已經係咯。咁呢樣嘢又真係差幾遠喎？如果咁講。同埋咧就唔係話你想住就有得住啊。哦。要排嘅。都係要排隊，同香港一樣喎。哦。排得即係有陣時幾誇張㗎。排得嚟都唔知排唔排到啊！排得嚟就 say goodbye。係啦。咁就嗱，佢呢邊咧。因為咧，我都有好多華僑，就我安排咗去即係珠海嗰邊有啲用，我都有人傾。我話點解你華僑翻嚟，有啲係多數安排佢嘅父母啊？佢話佢嗰邊咧，即係我哋講啱啊，入養老院冇事又冇問題，一有事譬如有一個要洗腎。我話貴到啊，直情真係身家都食晒啊！洗腎啊，要專門洗腎，要專門洗腎嘅護士。有一啲就尤其是有認知障礙。你特別要請護理，嗰啲係貴到天價，佢直情話：哇，咁落去真係破產。唔係講笑，真係咁落去搞到破產啊！咁所以佢又寧願真係，喂，我不如翻嚟大灣區安排咗佢哋呢度啊！咁咧就即係費用慳好多。咁啊唔止費用慳好多，咁你頭先睇到㗎啦，哇！呢度啲人即係人力物力好夠啊，因為呢個人都唔係咁貴啊嘛。係咯，佢即係喺加拿大嗰邊啦嚇，係一個咧，即係一眼關七㗎。一眼關七，一個睇7個起碼係嘛 ？OK， 頭先嗰個係100人，佢都有60-70個員工喎，大佬，差唔多1比7成啊，7成8成啊。所以真係咁個照顧就到位啦。OK， 咁咧就仲可以自帶護理咧。OK。就可以請佢呢度即係
介紹或者係訓練過、training 過嘅護理咁樣照顧咧，24小時喎。同埋我幾中意而家廣州呢一間嘅養老院嘅系統啊！嗱，我哋琴日住呢5棟咧就係有自理能力，因為我哋咁啊，哇，樹日行都得。咁咧，但係如果當你真係去到第二個階段失去自己能力，就可以住嗰間即係護理㗎啦，嚇。咁如果將兩種嘅老友記分開啊，因為咧我亦都有住過啲養老院就溝埋一齊咧，咁有啲老人家就唔係咁開心，因為點解咧？即係行得走得嗰啲成望住嗰啲坐晒輪椅啊，咁咧佢個影響個心情。佢呢度將佢分開咧，咁原來咧又有一個好處喎。同埋琴日你住呢度知㗎啦，呢度。我哋咁講，呢個叫放養，即係呢就開放式嘅養老。點解咧？就話呢度望到咧，即係我哋係可以咧，憑我哋嗰個證咧，係可以啲老人家係可以出去嗰個社區嗰度食嘢啊、游水啊，即係咩按摩啊都得嘅。同埋咧又可以入去個公園。咁呢種比較開放式。咁啲老友記其實即係好健康嗰啲。就住喺度就好自由啊，可以。非常自由，打太極，哇！真係叻到啊！其實咧，徐生話咧，點解我要採訪你咧？因為咧，我係意想不到嘅，因為我其實我都有不斷我都有去考察呢啲養老院，跟住有好多觀眾就要求我安排都去睇啦。到而家入住養老院嘅觀眾咧，竟然有超過50%啊，50%到55%啊，係華僑嚟嘅喎。我係意想不到嘅喎，咁多華僑翻咗嚟係需要養老服務，咁有啲好先生安排太太，因為可能有啲要坐輪椅等等，佢自己照顧唔嚟啦，有啲就安排啲父母嚟啦，有啲自己安排自己嚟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原來華僑嘅需求係咁大，我初真係完全冇諗過華僑過嚟住大灣區養老院㗎。係好大需求㗎。係啦，所以我即刻要採訪你啊！即係點解會咁樣啊？因為排下都排到心淡啊！排到心淡喎，哦 OK 嚇，咁所以就真係幾開心嘅一件事啊！咁我諗我哋都要努力啲咧，介紹多啲俾大家喎。以後嗱，如果我有啲咩好嘅養老院，我就即刻通知你。好。就算我唔得閒，你都可以去考察下俾呢啲 fans，即係去見識下㗎。係咪先？一定係嘛？其實咧喺內地咧，即係我都想同你哋啲觀眾講講咧，就話因為其實內地嘅養老院咧，我真係好佩服㗎。嗱，我哋成日有拍，譬如內地啲商場幾靚啊，啲醫療又幾好啦。咁我諗養老院係我好少好似我哋咁拍㗎。咁而家我哋，即係我哋係親身住入嚟。冇錯，冇錯。試過㗎嘛。冇錯。咁我就覺得咧，原來即係養老院咧喺內地都好先進咯。最主要我想反映就係話，即係我哋嘅祖國啊國家先進咧，佢真係全面性啊！我唔係淨係個交通，唔係淨係個付款，唔係淨係吃喝玩樂，連養老係好先進。呢個我係好感動嘅。即係我覺得國家頭先你有冇聽佢講嘅？國家係即係呢個文化。同埋即係亦都係公民教育咧，你覺唔覺得呢度係好尊重老人家？好尊重。我覺得呢上巴士就已經講。我覺得呢個係我真係超級欣賞啊！呢樣感覺我喺香港喺外國我係感受唔到。我唔知你加拿大點，但係我好多回流翻嚟嘅華僑都同我講，我外國我去到年紀大老人家。真係都係個尊重都係唔夠嘅嚇。佢想你即係嗰啲老人家咧，盡快 close 翻落。佢覺得係負累。負累。嘥社會資源。即係咁有冇搞法？點得啊！我哋為個地方，我哋付出咗咁多，捱咗幾十年。有納稅㗎嘛？去到最撚尾，你哋唔尊重我，想我快啲拜拜嘅，點即係我真係唔得啦！但係我覺得國內咧呢個文化真係好，佢哋同埋全部發自內心㗎喎。你見頭先啲護工推住啲老人家同我哋打招呼，個個都係有笑容㗎。同埋咧，甚至乎咧，你要留意一樣嘢，佢好多年青人咧，去參與呢個護老嘅工作㗎喎。我啲大學生畢業都係有，我有問過，你其實你中唔中意做呢嘢？你後生仔女點會中意做呢啲？佢話 OK， 佢中意喎，因為佢哋個自細個教育咧就係要尊重老人家，要愛護老人家。佢哋認為咧，我而家咁做，慢慢佢哋老嘅時候，下一代亦都去尊重佢，同佢啦，係嘛？即係我哋叫做老唔老以及人之老。OK 係啦，咁其實呢個係傳落去㗎嘛。我哋如果自己而家都對長輩唔好，咁你自己心理準備，慢慢你都係咁㗎啦，你都係俾人咁樣對付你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反而喺內地嚟講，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愛心啊，好開心啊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除咗話錢啊、開支、消費啊，或者地方環境好唔好？
我覺得呢個尊重呢個係即係言語好難形容，要真係入嚟感受下嗰啲護理咧，連嗰啲年青人都好尊重你。我覺得呢個真係最基本尊嚴，即係冇話啊！如果咁樣命都長啲啦，係咪先？你話個唔尊重我，日日屈結下呢個又可能話我兩句，話大聲喝我兩句，個心情都唔好。喂，真係身體都差啲啦。影響內分泌嘅。係啦，嗱，我同阿肥師咧就真係住過。親眼睇全部事實，一句擦鞋都冇嘅。OK， 咁啊，大家可以咧，如果大家翻嚟大灣區嘅時候咧，其實可以揾阿肥師啦，或者揾我咧，我哋都去安排入嚟去試住啊。因為呢啲我哋有即係啲院長呢都同我哋好熟啊，咁都安排大家可以真係入嚟考察下，或者試住下。咁我同肥師咧其實都係一心咧，希望有呢啲需求咧，都係希望幫到大家，係嘛？咁咧就希望呢一集對大家華僑啊，或者我哋香港觀眾咧，對你有所嘅思考，同埋有個即係咦，原來我哋養老有多個選擇係可以考慮大灣區嘅喎，係咪？咁啊，淨係得一條路嘅。冇錯啦嚇，咁啊，我同肥師啦就希望開多幾條路，俾大家多啲選擇，可以揀到你心目中最中意嘅。咁啊嗱，如果大家對養老呢方面仲有好多嘅問題意見咧，下邊多啲留言俾我哋。我同阿肥師奶咧就多啲勤力啲，有啲雞要咩想知咧，我哋解答大家或者拍俾大家睇，好嘛 ？OK， 咁啊，我哋繼續努力咯。好，繼續。OK， 啊 ，OK， 多謝大家，拜拜。